又到1年1度嘅東京改裝車展啦。咁啊，今年咧亦都嚟到東京幕張呢個位。東京改裝車展亦都喺呢度舉行，但係今年咧我哋有少少唔同，因為今年咧將 Media Pass 同 Creator Pass 咧就分開咗，所以我哋呢啲叫 KOL 咧就會係拎 Creator Pass 嘅。咁啊好啦，今日入去睇下有啲咩睇先。但係據知咧就好多人都話，今年應該冇咩睇啊，唔係好多嘢睇嘅，所以就應該少咗人入嚟。睇下今年會唔會係冇咁熱鬧先。咁多年嚟第一件事咧就係去拎 locker 先，因為咧我通常都孭住電腦啊，孭住其他嘢，嗱嗱聲入去拎 locker。一嚟到第一個感覺真係好似冇咁多人喎。而家我影到，因為可能仲未入場啦，人數真係唔多，就算連好似工作人員都少咗咁嘅。好啦，第一站嚟到咧，通常都係 XD 嘅啦，因為咧 XD 係通常擺 Hall 1第一格嘅。如果你真係要提高咗性能咧，你個傳動力咧一定要係好嘅，所以極力子呢一方面咧，咁啊 XD 一定係出咗名嘅啦。今年咧亦都係來來去去啦，見到有 S2000啊、Swift ZZ33啊，其實新嘅 GR Yaris 咧，咁啊亦都係有呢個 Trim Pay 嘅型號嘅。嗱，過到隔離咧 ，Fuji Subaru 啦，今次咧亦都係擺咗架 Subaru 成架車打直俾你睇啊！因為平時咧就會放正架車，然後升高少少，下面有玻璃嘅。今次直情係成架車打橫喺呢度俾你睇晒成個底盤啊！譬如佢啲喉啊、焦啊，然後佢中至尾係點樣出嚟啊，都係喺呢度可以睇到。明顯可以見到啦，呢個喉嘅設計咧就係可以，譬如涉水啊，或者係你經過啲較為深水咧，佢都唔會影響到嘅，特登係駁多個出嚟嘅。好啦，過到嚟 Breeze 呢邊咧，咁啊亦都係見到一部改裝咗呢款全新披露，見到佢而家咧車頭部分咧，亦都有啲紅色嘅 LED 點綴啊，亦都係一個類似 Forged Carbon 嘅包圍啦。咁啊，車身亦都係貼上一啲 Forged Carbon 嘅貼紙。嗱，可以見到咧，尾翼部分都係用上一啲類似 Forged Carbon， 但係咧應該係貼嘅，佢唔係 Forged Carbon 嚟嘅。好，裙腳呢個部分啦。亦都除咗披奧之外咧，咁啊亦都係放咗部 GR Yaris 喺度嘅，咁啊亦都係成個車身亦都係貼上 Forged Carbon 嘅貼紙，車尾亦都有呢個改裝嘅套件喺呢度。好啦，過到嚟 Breeze 呢邊啦，咁啊第一眼見到咧就係一架 Land Cruiser 250咧，就用上2007cc 嘅。咁因為咧2007cc 成日都講咧馬力唔係好夠，所以咧佢就開發咗一套 Turbo Kit 俾呢個 Land Cruiser 250啊。暫時而家呢架車嘅馬力咧，咁啊問咗啦，咁啊而家暫時呢個都係 prototype 嚟嘅，即係試作品，咁就未有呢個馬力，咁啊遲啲會有一個馬力圖會official 公佈翻㗎啦。嗱，咁啊除咗 Land Cruiser 之外咧，咁啊 Jimmy 仔咧其實喺日本係相當之受歡迎嘅，所以呢個5門版推出咗佢嘅 Turbo Kit， 未有馬力，我未睇到有馬力啊。不過佢都係能夠增加到佢嘅 power， 佢嘅性能反應嘅。即係當然佢呢啲雖然唔係我嚟快，但係起碼都爽好多啊嘛。好，仲有咧呢隻佢嘅呢隻腳踏咧，咁啊亦都係方便後座上落，佢係呢度亦都會多一級出嚟嘅。除咗兩部越野車之外咧，咁啊佢呢度亦都有一部 FL5嘅，但係我就見唔到有啲咩大型改裝啦。咁啊見到好多 accessory 嘢喺度啦，咁啊譬如水喉啊、解油蓋啊呢一堆咁嘅嘢都有裝到上去嘅。好，咁今日我哋見到呢架 HS 嘅最新嘅 FL5啦。咁其實佢啱啱都喺筑波10月嗰陣時做一個時間，個時間都幾快嘅，58啦，好似做。咁其實呢一次咧，其實佢哋主要咧都係用緊原裝 turbo 原裝 engine 去測試一下
個圈速啊，所有嘢啦。咁其實嚟緊下一次佢哋會 upgrade 埋 turbo 啊，喺避震機會再有啲微調嘅 setting 啊，再睇下時間會唔會再去突破，係啊。咁咧，我見到咧而家今次最新嘅產品咧就係呢個 performance damper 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好有機味嘅，因為其實咧佢喺日本咧避震機同埋 damper 一定要一齊買嘅。咁但係我哋個海外版本，即係我哋可能香港代理啊，所以我哋可以去分開買，淨係可以淨係可以買個 damper 都得嘅。咁其實呢個 damper 其實我諗其實大家都知係喺香港可能都好受歡迎啦。咁其實佢有咩用咧？其實最主要我自己亦都試過。咁其實喺啲細微嘅位啊、凹凸位咧，佢吸震能力會更加好啦。咁其實你坐喺架車度咧，你會個感覺會舒服好多嘅。咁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車款，可能之後會有 Tesla FL5啊、86啊咁樣。仲有啱啱嚟到見到大家等咗好耐嘅 Jimny 嘅避震機終於出咗啦。咁除咗避震機之外，其實我見到咧嚟緊會有 Turbo Kit 啊，所以會陸續會推出。咁都係嗰句啦，繼續留意下我哋 Facebook 同埋我哋會陸續去公佈嘅，係啊。嗱，呢個 Delica 咧，全嘅車身咧都係用咗啲防刮面嘅，咁啊啱越野用啦。嗱，而家 Delica 嘅造型咧就有少少似類似老虎狗咁嘅 design， 所以而家佢哋賣嘅精品啊或者 sell 嘅嘢都係一隻老虎狗。御宮呢一邊咧就放咗架 FC 出嚟啦，咁啊呢架 FC 咧犀利啦，佢用上3轉子引擎，馬力去到630匹啊！過到嚟 Wireless 呢邊咧，咁亦都係見到 FL5啦，幾部 FL5喺度。但係呢一個咧有啲咩唔同咧？就係嗱頭冚嗰度咧有作出多少少嘅改良。呢個咧係 Version 2嘅頭冚嚟嘅，但係改良咗個部分就係喺後面散熱。最大分別咧就係呢個頭冚位置就會見到好多譬如疏氣嘅位啦，咁啊亦都係提高佢嘅散熱效果嘅。嗱呢一架咧就係耐久賽嘅 FL5嚟嘅，咁啊有啲咩特別咧？喺個泵把部分咧，其實咧全部啲 sensor 位咧就冇晒㗎啦，全部改晒啲入風位，咁啊所以呢個咧係一個特別版嘅包圍嚟嘅。見到所有譬如通窿位啊，都係加強咗為賽車而戰嘅。嗱，而呢一款咧就係用上呢個好大嘅格仔，大格仔咧就而家都有陣時都幾興嘅款式嚟嘅。咁啊見到而家個碳纖紋係好粗好粗，係更加觸目嘅，係更加感覺到個視覺爆炸嘅。大家好啊！而家我哋又喺日本幕張嘅東京車展。咁我哋今年咧頭炮咧就係 Yokohama 咧就引入咧 A050最新嘅 compound， 我哋叫 A1 compound。咁佢主要發展咧係通過 Super Formula 啦、Super GT 嘅平台咧去發展呢個產品嘅，就係針對呢一啲喺賽道嘅 time attack。咁佢個 compound 本身嚟講設計咧就係喺 between 係 G compound 同埋 GS compound 中間。咁佢會係比 GS compound 係遠啲，就比 GS2 compound 係硬少少。車手嚟講係多個選擇，因為其實喺2026年咧 Yokohama 佢哋咧叫一個 hobby style。咁佢希望咧就可以將呢個產品咧再引入 track day 或者一啲 time attack 咧，係俾一啲車手更加享受一個賽車嘅活動啊！咁多謝大家，希望繼續支持Yokohama。
而家喺我哋眼前嘅咧就係今年 Yokohama 最新嘅輪圈啦，就係 Yokohama Advanced Racing 嘅 RZ F3啦。咁佢延續咗本身 RZ F2 嘅設計啦。咁個爪型都係大同小異嘅，但係唔同咧就係有呢個新色之外咧，中間做咗一個 diamond cut 嘅設計啦。而家呢架 GR86就係用咗最新嘅 RZ F3啦。咁中間你可以睇到佢嘅 diamond cut 設計，用埋佢嘅一樣顏色嘅輪圈襯翻咗一套咁樣嘅。咁而家睇到暫時 RZ F3咧就有3隻顏色，就係古銅啦、黑色同埋啱啱我哋眼前見到嘅槍灰。只有槍灰色，只有啱啱 diamond cut 嘅設計咁樣嘅。咁而家暫時提供嘅有18寸，咁嚟緊之後會有更多嘅 size。而呢套就係 Advance GT 嘅 Beyond R 啦。咁大家可能上年已經喺東京車展見過，而今年推出咗新嘅19寸 size， 俾車主有更加多嘅選擇。上年就只有18寸提供，同樣有3隻色啦。佢同以前 Beyond R 嘅設計唔同，佢就係多咗一個好深嘅 link 邊，有一個 step lift 嘅設計咁樣嘅。而大家眼前呢個黑色嘅 FL5咧，就裝咗19寸嘅 Beyond R， 咁大家可以睇下裝車嘅效果就係咁樣啦。好啦，過嚟 KYB 咧，咁有啲新產品。嗱，呢個200係用嘅避震機咧，有啲咩特別？佢係可以用上去手機去調校嘅，兼且係個段數可以達到100段調校，直接去調控佢嘅阻尼、緩衝力變化。咁啊，而家呢個都係 KYB 最新產品。除咗 HiAce 200係之外咧，咁啊亦都有 AE86呢個產品嘅。到日產呢一邊啦，咁啊展出過就係 Nismo 嘅RS Concept。呢部 Ura 咧就係用上1.2嘅引擎，然後再用上純電嘅平台，就用上一個4驅系統。咁啊，再加上呢個 Nismo 嘅 concept 設計咧，咁啊而家成架車嘅外形咧，相當之有攻擊性嘅。好啦 ，Workbell 咧呢個品牌，我諗好多改車或者玩車嘅人都唔陌生噶啦，就係將原裝嘅控制器，亦都可以裝上一個改裝嘅軚盤。咁啊，當然啦，啲控制器就會收埋咗喺後面或者喺下面嘅。咁啊，呢個就係 Workbell 佢哋自己嘅特色啦。今次 Annis 咧為咗展示佢哋嘅迫力，或者展示佢哋迫力點啊卡鉗咧，咁啊用咗一個 LED 箍咗喺裏面，但係呢個效果咧睇落去好靚，即係當然啦，行街係行唔到㗎。嗱，而家嘅軚盤咧都為咗討好女性咧，佢都出咗啲好啲 pink 嘅色 ，pink。好啦，過到嚟無限呢一邊咧，咁啊見到一部無限嘅披露，亦都係裝咗一套無限 Spec Free 嘅包圍。咁呢一套包圍咧，亦都係用上一啲碳纖嘅設計啦。咁有頭唇、裙腳同埋尾裙有 diffuser， 亦都有一個尾翼，裡面咧亦都有2張無限嘅 Recaro 燈。嗱，背後呢部咧就係無限嘅 Super One 啦。咁呢部 Super One 咧就係純電車、純電嘅 Sport EV 嚟嘅。咁今次咧佢亦都係加裝咗一套好誇張嘅包圍啦。咁見到直情咧連個字咧都會係 Pixel 嘅 design， 兼且咧係會有 wide body 嘅設計，所以成架車好跑味。仲有2張凳咧，裡面嗰2張凳咧亦都係用上無限嘅 Recaro 凳嘅。車尾咧咁啊當然啦。呢一架純電 EV 嘅小車仔，佢都有一個好誇張嘅尾翼，兼且亦都係無限字樣，亦都係碳纖嘅 design 啦。下面亦都有 diffuser 啦，哇！睇落去，咦，真係好吸引啊！呢部車仔嗱，每次嚟到日本自動車大學咧，
都係要睇一大輪，究竟佢呢部係咩車嚟嘅？嗱，呢一部咧就係 Copen 改出嚟嘅 Super， 好誇張。自動車大學咧，fix你又唔止一次嘅，佢真係fix你2次。呢部又係 Super 咩 ？Sorry， 錯，佢係 Lexus 嘅 SC， 即係蘇亞拿。過到嚟 Alpha Rex 呢度咧，梗係有新嘢啦。其實上次咧喺香港展覽嘅時候咧，亦都係展出咗呢個 Land Cruiser 250嘅頭燈噶啦。呢一個咧就係圓形頭燈，不過呢個就有啲特別，佢呢個咧就同 Tom's 合作。咁亦都有一個咧就係長燈版本嘅，咁有圓燈有長燈。咁你中意邊一個樣咧？好啦，過到尾燈呢度咧，咁亦都係有唔同嘅，咁啊亦都係換咗 Alpha Rex 嘅尾燈啦。不過呢一個咧就分黑版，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透明版本嘅，兩個都幾靚嘅。咁另外越野車咧，當然我有見到有新嘢啦。嗱，呢個就係新款 Ranger 嘅頭燈，呢個亦都係新款 Ranger 嘅尾燈。咁頭燈嘅 design 咧，比原裝嗰個當然係靚好多，同埋立體感好多，同埋咧佢個 daylight 好靚嘅。突然之間有個 Tank 300嘅頭燈喎。呢度見到啦，咁啊今年 Mud Vans 新款嘅系列啦，就包括有呢隻 Mud Vans 嘅 DX 啦。咁啊呢一隻嘅款式嘅話咧，其實都比較適合一啲SUV 類別嘅車啦。你譬如好似 Jimmy 啊咁樣，咁啊喺香港亦都好多Jimmy 嘅車會見到嘅。咁你會見到有2隻色嘅，咁啊一隻咧就係呢隻黑色啦，中間配翻一個銀色嘅面啦。咁啊比較特別一樣嘢嘅話咧，佢都係一個黑字嘅款式嚟嘅。咁啊上面呢一隻咧就全亞黑色啦，其實都幾軍事風啊，即係 raw 嘅感覺啦。咁我諗擺翻上去一啲嘅 SUV 上面咧，其實都幾正嘅喎感覺。咁另外一款咧 Mud Vans 咧就係而家都見到呢一隻啦，亦都係好似我哋叫鐵鈴咁嘅感覺嘅。咁啊之前其實佢哋West 嘅話咧就未出過呢類型嘅款式，咁今年亦都係一個新嘅嘗試。咁啊出咗2隻色嘅，一隻比較靚身少少，唔係完全靚身，都偏向雅嘅，但係未去到好雅色嘅黑色啦。咁啊另外呢一隻嘅話咧就會再偏向係滑身啲同埋再雅身啲嘅黑色嘅。咁啊呢2隻嘅話亦都係啦，撞翻上去啲 SUV 上面咧個感覺咧，亦都係好出色好 raw 嘅。今年呢個就重中之重嘅款啦 SA62R 啦。咁啊用咗一隻新嘅嘗試，因為普遍其實 Westport 咧佢哋出嘅系列咧都係一啲叫做梳柱式嘅款嘅。咁今次咧用一個好星型嘅款，咁呢啲款其實就歷久常新嘅。咁啊由15寸去到18寸都有提供啦。咁啊而家見到呢隻 BLC 2嘅顏色啦，同埋呢隻 PSB 嘅顏色啦，另外仲有呢隻 EJ Bonds 啦，同埋其實最多人中意嘅就係 WBC 嘅呢隻顏色啦。好啦，另外咧 Westport 咧本身上一年嘅款式咧401咧，咁今年咧亦都推出咗19同埋20寸嘅款式。咁喺我嚟講咧會覺得幾特別嘅，佢出咗一隻5窿嘅120啦，咁個 loading 咧亦都係比較高嘅，咁啊貨翻一啲譬如40系嘅 Alphard 啦，咁啊同埋一啲其他嘅電車啦都可以裝到啦。咁啊另外仲有5窿108嘅5窿108呢一隻嘅話咧都可以貨翻一啲係內地品牌嘅電車啦，或者最新款嘅豐田嘅電車啦，都係用呢個嘅5窿108嘅數據啦。咁同埋其實呢一個款其實都係比較襟輕少少嘅款啊，即係一啲嘅梳柱 Y 字形叉嘅款啦。咁啊去到19、20寸嘅話咧，其實佢窩入去中間嗰個效果咧，亦都係好靚嘅。咁啊，相信咧比起現時可能40系只有一啲偏向貴價嘅拎嘅話，呢一隻係一個另外多元化啲嘅選擇啦，性價比比較高啦，亦都係 Made in Japan 同埋一個輕量化嘅輪圈嘅設計嚟嘅。咁啊，呢度全部都係一個 TC105嘅系列啦 ，TC105X 形狀咧亦都係好正啦。咁啊，好多 racing 嘅車都比較中意用啦。咁啊，再進化咗啦，用一隻係叫做 TC105嘅 DSR 系列啦。咁啊，呢一隻嘅話咧，其實佢嘅數據咧上面咧係比較誇張嘅，比較適合一啲係 JDM 啊，或者係一啲拋沙版嘅車啊，去到成
11J 都有嘅。咁啊，所以數據上面係比較多元化選擇。咁啊，亦都係佢嗰個邊上邊咧，就條柱唔係去到個拎邊嗰度，反而做翻吸喺一度。咁啊，個感覺上面咧就更加係跑味再濃郁啲嘅。亦都見到佢有幾隻唔同嘅顏色啦。咁啊，呢一隻嘅藍色亦都係幾特別啦，同埋呢一隻嘅我個人最中意㗎啦。咁啊 EJ Bronze 呢隻色就覺得係襯佢呢一個花嘅話咧，就真係做得好靚。嚟到呢邊啦，咁就係Pranks今年嘅新款系列啦。咁啊，比起以往咧，雖然佢都係一個密柱式嘅設計啦，不過今年佢做嘅款式咧就比較簡約啲。咁啊，呢個柱嗰個設計上面咧，佢反而喺個柱上面就會做咗一啲比較多嘅 3D 嘅效果、立體啲嘅效果。咁啊，比較適合係一啲高貴啲嘅車啦，即係可能係一啲 MVP 想玩一啲嘅 VIP view 啊，或者係一啲嘅大型嘅車輛啦，都想玩一啲 VIP 嘅 feel 咧，咁啊呢隻輪圈其實都比較適合嘅，咁佢都係一個3片式嘅輪圈啦，咁啊數據顏色咧亦都係可以任由你去定製嘅，係啦，咁啊上邊呢隻色咧就我自己最中意㗎啦，咁啊 SBC Polish， 咁啊望落去同埋嗰個反光效果亦都好靚嘅，係啦，咁啊另外佢而家呢度有一隻咧叫做 Brilliant Silver 嘅，咁啊一隻新嘅比較特別嘅顏色嚟嘅。嚟到呢度啦，咁啊係其實 West 嘅後台嚟嘅，咁啊我哋入到嚟呢度有啲好特別嘅嘢俾大家睇啦，咁啊見到呢個箱仔，呢個箱仔好過癮嘅，打開佢咧係一隻 mini 嘅 TC105嚟嘅，咁咧亦都問咗廠商上面嘅話咧，佢其實真係用一個 forge 去做出嚟嘅呢一隻嘅 TC105，都好輕下，咁當然係亦都係咁細隻啦，係1/3嘅 scale 啦。咁啊，今次其實呢一個咧都係一個會場限定嘅物品嚟嘅。咁啊，由聽日開始去到星期日咧，每日只係發售10隻嘅啫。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咧，亦都可以揾我哋。咁我哋都可以代為訂翻嚟嘅。咁啊，好過癮嘅呢個，我一定擺一隻喺台面。係啦，好啦，嚟到呢一邊咧，後台裏邊嘅一啲冇擺出嚟 show 嘅 link 咧，就特登係展示俾我哋海外市場睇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咧，見到呢個花好特別嘅，呢個花咧其實 TC105嘅花嚟嘅。咁啊，佢係屬於叫做 TC105X 嘅 WRV 版，係啦。咁 WRV 咧，其實咧都係貨翻一啲嘅 SUV 系列嘅車啦。咁譬如好似你而家見到呢一款啦，有29半43啦，6窿139.7嘅。咁啊，其實呢啲咧都可以俾到 GR Land Cruiser 可以用到啦。如果想個數據可能係標準啲嘅話咧，9寸佢都有提供嘅。而家你見到呢一個 WRV 咧，就淨係貨海外市場發售嘅啫。咁啊，會見到佢本身原有嘅呢一隻嘅 EJ Titan 嘅色啦，佢嘅最 signature 嘅色啦。咁啊，兼且呢一隻新色嘅 Matte Metallic Blue 啦。咁啊，另外仲有一隻係叫做MBK 啦，差唔多可以話係一個 Matte Black 嘅顏色嚟嘅，係啦。咁啊，隔離呢一度啦，會見到今年嘅新款 SA52R， 但係比較特別之處咧，佢亦都係一啲特別嘅顏色嚟嘅，好似呢一隻咁咧，咁佢暫時咧係一個 prototype 嚟嘅，咁啊 SBC 嘅顏色啦，比較靚身 chrome 面咁樣嘅顏色啦，感覺咧裝咗上車咧，再會係出少少嘅嗰個 link，因為佢都比較 shining 啲嘅嗰個顏色。咁啊去到呢一邊嘅話咧，就 gloss black 啦，咁啊靚黑色啦，咁都係會裝咗上架車嘅話，呢隻色嘅話顯得會比較酷啲嘅。咁啊，另外呢一隻嘅話咧就TC105 WRV 系列啦，亦都係我嘅比較中意一隻色，覺得呢隻色係比較襯 TC105 嘅。咁啊，一隻EJ Bronze 嘅色啦。咁啊嚟到呢一邊咧就係之前嘅款式啦 SA62R 啦，咁亦都係做咗一啲嘅Matte Metallic Blue 嘅顏色出嚟啦，另外一隻新嘅顏色咧叫 Sonic Silver 嘅，係啦，咁再者嘅話呢度有一隻亦都係 MBK 嘅顏色嚟嘅，因為呢啲顏色咧佢就唔係每一款嘅 Westport 嘅輪圈都係 available 嘅，咁所以其實就做咗一啲嘅 sample 出嚟，咁嚟緊呢一啲係有機會會出嘅顏色嚟嘅。好啦，之前咧都可能有啲人睇過咧，就越野版嘅 GR86。嗱，今次咧亦都有喺呢度展出嘅。咁啊，當然啦，佢亦都係用上一啲 matte 嘅色啦。咁啊，亦都係有包圍嘅其實。然後就再加上佢有一個頂架，然後佢真係可以去跑越野嘅。即係當然啦，佢係尾轆嚟嘅，佢唔係4驅啊。
American Style 咧，呢一架係咪好似美國車咧？但係唔係，呢一架係5門嘅 Jimmy 嚟嘅。咁啊，呢個改裝品牌咧就好中意將啲譬如日本車啊改到成個美國車風咁樣，所以有佢嘅 design， 有佢嘅玩法。呢一部咧就係全復修嘅 Honda NSX 啦，咁啊亦都可以睇到，譬如佢底膽部分啦、車尾嘅部分復修嘅狀況啦，同新車真係冇分別嘅。好啦，喺 Honda 展台呢度咧，咁啊其實都展出咗幾部車嘅。嗱，嗰邊咧有一部 Honda Passport 啦，咁呢部 Passport 咧就係一部中大型嘅 SUV 嚟嘅，咁我相信都係響美國市場噶啦。咁然後有一部 GT3 嘅 Payload，咁然後一部 FM5 啦，又係 Honda Racing 嘅。咁然後呢一部啦，又係 Honda Racing 嘅Payload，但係呢個 Payload 咧見到好多咧就係 Forged Carbon 啦，亦都係改裝咗佢嘅擾流同包圍。嗱，有土屋龜市嘅地方咧，就有好多粉絲啦。新年明けまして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香港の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また香港行きたいです。好啦，嚟到 BYD 嘅展台咧，咁啊，亦都係見到一部而家喺日本非常之火熱嘅海獺。咁啊，暫時嚟講咧，呢部車咧性能規格所有都未知嘅，但係裏面內飾咧頭先問咗咧，就應該係定案咗噶啦。但係因為而家都冇鎖匙開唔到，就睇唔到裏面咧。但係我見到都好似幾豪華、幾舒服嘅。響張座位咧有少少似 Auto 2嘅。好啦，另外咧喺日本發布咧就係呢一部嘅 Sea Lion 6。咁呢一部咧係同香港版本有少少唔同咧，佢呢部係插電混能嚟嘅，即係佢已經係 hybrid。咁啊 hybrid 咧，佢聽講咧而家啱啱推出咗冇幾耐咧。嗱，今次過到嚟東京車展咧，有一個好特別。我點解突然之間有車咁熟口面嘅？係啦，呢個就係 E-Pilot 007，咁啊亦都係拉咗 Monster 花嘅。咁啊呢部電動車亦都係有喺呢個東京車展展出嘅。Yeah, that's off the dome. Yeah, yeah. I never let nobody with no motion try to hold me. I'm an OG, and that's the old me, the way I'm sitting out.
好啦，今次 Mona Lisa 咧，咁啊亦都係展出咗一部 concept car， 呢部就係 Alphard 嘅 concept。咁成個車頭嘅 design 設計咧，有少少我覺得都係 Lexus LM 嗰個方向咁嘅，但係咧佢係比較運動感，因為成個車頭嘅 design 咧有少少即係都係講嗰句有啲機甲風啊、機械人咁嘅設計落去。咁前面頭唇嗰部分咧，亦都係有 LED 燈啦。好啦，至於車廂裡面咧，佢係用咗一個 Pioneer 嘅音響啦，咁啊，亦都係話增強佢嘅音響效果同埋佢嘅聲音壓迫感啊！咁當然啦，佢裡面亦都做咗好多豪華化嘅嘢嘅，咁比一般嘅 Alphard 咧睇落去係更加豪華。Then I really got no option. Standing on business, I need mines off the top then. Let them go ahead and count us all out. We just running up the numbers, watch us hit another level. Hey, hey, can't hold me back. Put the city on the map, boy. How you love that? Boy, they thought that I was playing, but I hit another. 嗱，啱啱嚟到格蘇Racing呢邊咧，咁啊當然啦，放咗架極度吸引、極度吸睛嘅，全部人圍住嘅一部 GR GT 嘅。咁呢部 GT 咧，車頭就真係好長啦，睇到真車，有機會量產嘅電動車嘅年代，仲有人去研發一部汽油車，其實真係好難得嘅。嗱，當然有得 GT 嘅街道跑車，咁啊亦都佢做咗一個 GT 賽車出嚟。咁而家今日咧，亦都喺呢度展現咗喺度，但係亦都係講真，個車頭真係好長佢。好啦，過嚟呢邊咧，咁啊好多 GR Yaris 嘅 prototype 啦，亦都有佢嘅蛙哩賽車喺呢邊嘅。呢邊白色呢一部咧，就係呢個Aero Kit 同埋改裝件嘅 edition 嚟嘅。咁啊，亦都係過呢個全新呢個 Gen 2嘅 GR Yaris 去做嘅。咁其實睇到尾翼嗰部分咧，咁亦都參考咗蛙哩嗰邊嘅設計。咁啊，亦都係可以有兩層色啦。咁上面嗰層咧，亦都係可以有角度調校尾翼個單 boss 嘅。嗱，過咗嚟 Tom's 呢邊咧，咁啊今次咧佢都玩豪華玩 Grand 嘅系列嘅。咁嗱，好似呢一套拎 TWF09 21寸，呢度21寸拎咧，唔單止外面係一個 Grand 或者較為大 size 嘅設計，喺裏面咧其實都有一個叫通風冷嘅 Black 碟嘅效果嘅。啱咩車裝？梗係啱呢個 Lexus 啊大型嘅 SUV 去裝嘅。雖然佢21寸，但係得17 kg 咁重。好啦，另外一部 LM 咧，咁啊亦都係用上黑同金嘅設計。原來聽到 Tom's 嗰邊講咧，金色就係做一個招財啊！哦，原來佢哋都有咁嘅寓意，所以喺裏面咧，亦都係縫上金線啦，亦都係金色嘅襯托嘅。咁啊，外邊亦都係一個金色同黑色嘅襯底。嗱，呢個 design 同埋風味咧，都同一般嘅 LM design 好唔同。好啦，唔知大家記唔記得舊年咧就Tom's 咧就有一個復修計劃，就係將呢啲86咧就重修。今年咧就已經放咗一架已經完全重修好嘅86出嚟啦。但係副 engine 咧就唔同咗，佢係用上呢個20瓦魯，馬力大約195匹嘅。嗱，咁另外咧隻 Link 咧亦都係用翻當其時嘅復刻版嚟嘅，所以成架車嘅翻身咧係真係徹底一架新車一樣。因為點解今次有個車底出現咧？咁啊嗱，呢個車底咧就係而家呢架核子 logo 咧個車底係全部做上防護底板嘅，咁就係保護翻個車底，同埋咧令到佢個空氣擾流係加強，所以你見到佢個底嗰部分咧，亦都係有啲diffuser 嘅設計嘅。嗱，嚟到 LB 呢邊咧，咁啊見到一部
係咪好似 F40啊呢啲 supercar 類型，或者係呢啲賽車類型嘅包圍嘅車？呢部其實係 S13改出嚟嘅，認唔出咁滯啊都係。今次 LB 咧特別咧就整咗一部 R35嘅開篷版喺呢度，哇，極度之吸引，而且咧佢係後面咧係用咗所有嘅碳纖去包裹嘅，成個樣真係標奇立異，極度出眾啊！ Hey, hey, can't hold me back. Put the city on the map, boy. How you love that? Boy, they thought that I was playing, but I hit another level. Tried to hit another level, had to hit another level. Hey, hit another level. Finna hit another level, gotta hit another level. Hit another level. About to hit another level, had to hit another level. Hey, hit another level. Finna hit another level. Hey, hit another level. 好啦，今屆嘅改裝車展咧又行完啦。咁啊，其實比上兩屆咧，我覺得就係、其實改裝車真係都係差唔多嘅。所以有好多朋友都話：呢兩年都係差唔多啦，可能唔嚟。不過都係講一句啦，嚟到呢度都係體驗氣氛嘅啫。不過有一樣氣氛又改變咗嘅，好多人喺呢度買車仔，都好犀利，啲車仔風潮已經嚟到呢度啦。